喂，你好，小燕姐姐，係，你又點樣啊？阿咪姐姐仔，連到我啦，等咗好耐啊！係哦，我你好中意聽你嘅節目噶，我都算你半個老鄉啦，小燕姐姐。你邊度啊？哦，我湛江，湛江嗰邊噶。我啱啱想講湛江啊，點樣啊？咩事啊？係啊，小燕姐姐，我以前咧好傻啊，因嗯為咧我哋屋企以前好窮噶嘛，咁我同我前夫咧係我父母安排識嘅，嗯，佢大我成12歲噶，咁大咁多啊嘛，咁我以為佢咪對我好好咯。小燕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後尾我嫁咗過去先發現啊，佢啲性格咧真係好暴躁噶，即係結咗婚之後咧，仲成日打我啊，家暴我啊，多謝荷包即係蛋。打到我咧啲手啊腳啊都成日都損噶，我俾佢打到咧得真係好驚啊，小燕姐姐。但係咧，咁你我當當你你時咧，我當時有冇生咗個報案？女噶嘛，有同佢。冇報案？有冇報案？冇啊，當時我生咗個女啊嘛，咁咪諗，哎呀，為咗個女捱下捱下咯。我真係捱到個女已經8歲噶啦，我真係最後尾真係頂唔順，我先離開咗頭家噶咋。哦，你而家係離咁我離咗離開，婚係咪？唔係我當時咧，即係離開頭家嗰時已經8年噶啦。當時咧，我同個老公咧係冇領證嘅，就係哦，擺咗你係冇酒嘅啫。領證擺酒，你走咗嘅時候咧，你就發現你自己冇領證係咪？當時係擺咗酒冇領證嘅。啊我走嗰時，我女8歲啦。啊，咁然之後咧，後尾咧，我走咗之後咧，就識咗我而家呢個老公咯，都好彩，佢對我真係幾好嘅。而家呢個老公，咁我咁就仲生埋咗一個仔一個女，而家嘅生活咧都算過得幾好噶。咁即係話有兒咁咧，有女咯，過得好咯。咁你仲唔滿足咩？你有咩好傾先啊？咁樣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前夫咪經常家暴我嘛，所以咧，我真係唔夠膽去睇翻我自己個女啊，咁我都會好掛住佢噶嘛。即係你一直都冇翻過去睇過。係，我都好怕，佢脾氣真係好鬼差噶，即係佢成日都會飲啲8+1噶，即係飲酒啊咁咯。咁以我我明，前我走嘅時候咧，嗯，我女先得8歲啫嘛，咁我家婆咧佢仲喺度嘅，所以咧我雖然冇翻去睇個女，但係咧我有錢咧，我都會即係叫啲人俾啲，即係帶翻去俾我家婆咁咯。咁有乜問題啊？後尾咧，即係我嫁咗俾佢，即係我嫁咗人之後，我都有頭家噶嘛。咩問題咧？就係因為後尾發生咗啲事啊，即係呢件事咧，我點講咧？即係令到我好難受啊！咩事啊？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我真係諗唔到個渣男咧，即係我個前夫啊！佢竟然搞我女啊！嗰個係佢親生女嚟㗎，小燕姐姐，佢竟然咁樣都落得到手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佢嗰時先得10歲㗎咋，佢當時咧咩都唔識㗎嘛，咁都未發育，佢竟然去搞我女啊！咁我女咧，即係都係唔俾佢，即係唔俾佢搞㗎。但係咧，即係點咧？佢仲打佢，又嚇佢，即係後尾咧個死人渣咧，即係佢衣乾陳啊！即係點講咧？你佢咁冷靜下樣搞先好唔好？到我女，佢又唔敢出聲。啊，真係好難受啊！講起，你即係個冷靜一陣啦，女咧，你冷靜一陣先啦，你等等啊。你講啊。後尾咧，即係個死渣男咧，佢仲將我女個肚搞大咗啊！咁佢自己親生女嚟噶嘛，佢都做得出嘅。差唔多要，即係後尾差唔多要生啦，先俾人發現咗。小燕姐姐，點解生先發現冇理由㗎？我女當時咧，佢好奀好瘦噶，根本都睇唔出嚟，而且咧，即係就嚟冬天啦嘛，着啲衫又比較大件，個個都冇發現啊！佢先得13歲啊，小燕姐姐，你話
佢自己又唔識啊嘛，後尾點啊？後尾個羊水穿咗啊，去咗醫院生咗個死胎出嚟啊，個死渣男先俾人哋捉咗去咋，我先知道呢件事啊，小燕姐姐，當時我聽到啊，個心都碎埋啦。你話我真係好心痛啊！我都唔知道點講你啊，姐姐，真係嘅，我都唔知道，我都唔知道講啲乜嘢。點咁都落得到手嘅？你話小燕姐姐佢真係，佢家暴我都算啦，佢仲打個女，後尾咧個女就冇讀書啦。個醫生仲話佢有重度抑鬱啊，同埋有心理障礙啊。咁佢老豆捉咗之後咧，我一直都係我家婆，即係以前家婆照顧佢嘅。咁我冇辦法啊嘛，因為頭先我講咗啦，生咗個仔個女。啊！但係咧，今年年初嗰陣時咧，佢阿嫲突然之間就即係高血壓啊，爆血管咁樣走咗啊！好壓抑啊！呢啲故事。係啊，我打死都諗唔出嚟，佢咁樣都會搞自己親生女嘅，我真係當時聽到我自己唔好意思，我後出卡住。阿 Vivian，你幫我乜嘢先啦？你幫我主持住先啦，好唔好 Vivian？好啊！我想問呢個姐姐兩個問題啊。咁你係媽媽，你走咗，你冇俾聯繫方式你個女嘅咩？你係佢媽媽，你個女咁細個，你唔係成日揾佢傾下電話啊、視頻一下、見下面嘅咩？咁當時咧，當時點樣做唔到咩？咁簡單你做唔到咩？嗰個你個女嚟㗎，你可以走啊！你明知你老公係啲咁嘅人，點解你唔關心下個女啊？佢個女8歲係冇聯繫到佢啊？點會冇聯繫啫？冇電話你肯定有辦法聯繫，你可以翻去睇佢㗎嘛？你唔見佢一段時間，你都掛住佢㗎。我冇辦法啊！我點算啊？即係個前夫咧，見到我經常打我啊！你哋都冇怪我啦，我都係真係都係俾佢打到怕，我先走咗㗎咋。我捱到8歲啊！如果你係一個正常嘅媽媽，你一定係同個女係保持聯繫嘅。你就算你冇能力帶走佢，咁你都有能力關心下你個女㗎。你可以去睇下佢喺學校，得唔得？我有㗎，我都有我個好難㗎我。你係咪出咗外國？你有咩做唔到啫？我都有寄翻錢過翻去俾個家婆㗎。你寄錢有咩用啊？你寄錢有咩用啊？因為你個女孤身一人啊，冇人理，冇人幫啊！你係媽媽嚟㗎，你點可以咁忍心㗎啫？你而家嚟喊咩啊？我覺得你喊都係假嘅。如果你真係咁錫，你有少少錫你個女，你都放心唔落。我問下你啊，你啱啱話你奶奶走咗，跟住你個女依家係幾多歲啊？喂，你好。我女而家16歲。咁你奶奶走咗，依家你個女點算啊？我而家個女咧，佢有一個即係阿叔嘅，即係我就諗住咧，佢同個阿叔一齊。邊個阿叔啊？喺屋企。又係你嗰個前夫哥嘅個細佬啊？係啊。嗱，你唔好話我咩啦。咁如果你嗰個前夫哥嘅細佬又係咁嘅人咧？係個前夫嗰個阿叔咪細佬啊？喂，個老哥更加老喎，個老坑啊！點解你係媽媽，你唔接佢？你阿前夫哥個細佬個仔係咪？個仔唔係仔啊！你依家佢我仲係聽唔明啊！嗱，我想問下你，依家你個女咧同邊個喺埋一齊？同你前夫哥個細佬定同邊個一齊？前夫哥嘅阿叔。佢而家自己喺屋企，咁啲親戚咧就想我接翻嚟，但係咧我都好難㗎。我而家個老公咧佢都唔同意。邊個喺度出聲喺度啊？你一針見血飛飛聲嘅？唔係，可能係啊。你等等先，我熄咗佢先。
係啊，你頭先話你個女13歲，而家又話16歲，冇啊，唔係，佢一直都話16歲啊。佢13歲嗰時咧就比較大咗個肚，後尾就生咗一個即係死胎，後尾佢就一直跟住嫲嫲一齊照顧，咁我都有寄翻啲錢翻去嘅。 13歲你都冇諗過個女啊，仲要拖咗3年到依家。其實你依家連上嚟係做乜嘢嘅嚇？一仔一女。嗱，唔好講以前啲嘢啦，有後家我問下你，你連上嚟係做乜嘢？你嘅依家連上嚟就話，即係你個女同你無關。咁如果你連上嚟咁樣，你有咩用啫？咁你咪無關咪無關咯，係咪先？個災難都過咗去啦。咁而家咧啲親戚咧個個都喺度話我，喺度鬧我，咁我都想問一問，即係小燕姐姐嘅意見。咁佢本身堂叔咧都可以收養佢噶嘛，但係呢個女就唔肯咯。你阿堂叔如果又係咁嘅人咧，你真係唔將你個女當皮球咁樣踢噶喎你。唔會㗎，佢唔會㗎，佢幾好㗎，平時都幾照顧㗎。佢嗱，我話55俾你聽，歲㗎啦。你唔好話我話你，你阿女咧有啲咁嘅情況，我話俾你聽，冇理由隔離左右冇人知道嘅。如果佢喺條村度，我唔知點解你哋啲村嗰啲人會壞得咁凄涼嘅。我同你講，同住一條村，你條村好大嘅咩？隔離左右啲人肯定知嘅，話俾你聽，佢係喺村入邊，因為我住過農村，我係知道嘅。邊個嚟㗎？唔讀書係，真係第一咪？冇發現到啊！當時邊個嚟㗎？呢個阿叔係冇絕對嗰個。係我。你知係邊個啊？喂？哦，我頭先連咗上去㗎。咁點解佢阿嫲都唔知道咧？點解同埋一齊住阿嫲都唔知道你個前夫哥搞佢咧？我真係唔明喎。佢真係話佢唔知咯，當時我都唔清楚，因為我唔係同佢住埋一齊，我都係後尾咧，即係嗱咁樣啦，因為我同你講啦，其實你係你聽我講啦，其實你真係滿身個罪孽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真係一個罪孽好深重嘅人，我真係唔中意用我個嘴巴嚟鬧你，因為我覺得爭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你明知你嘅前夫哥係咁打你㗎啦，咁你一走，佢咪打死你個女咯？你明唔明啊？點解你唔大扯佢咧？即係其實你用個屎忽都諗得出㗎。其實你用個屎忽都諗得出㗎。佢打你係嘛？佢打你咁你一走，佢咪打你個女咯？你個女咁細個仲有命咩？佢唔帶走啊！我都係受害者嚟㗎，我真係好怕，我已經俾佢打到怕㗎啦。你俾佢打到怕晒，我明白你俾咁你都帶走你個女啦。如果你唔帶走佢咪打死你個女咯。嗰個係佢親生女嚟㗎，我點知佢連親生女都可以咁樣對待㗎？我真係諗唔到啊！我一個女人。我點帶到咧？係咪？我真係俾佢打到怕，我先走。你明明都係你唔想帶，而且咧，如果你連上嚟咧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連上嚟，如果你依家要我哋俾意見俾你，我就叫你腦筋你要贖罪。你依家你將你個女帶翻喺身邊，而且你仲要防依家你個老公會唔會喐佢？你唔好話我話你話咩啦？我老公而家已經俾捉咗佢啦。哦，我而家個老公啊。喂，即係如果你依家連得上嚟，你依家連得上嚟問意見，你話你啲親戚鬧佢，要將佢放翻喺你嘅身邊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覺得你啲親戚係人嚟嘅，真係嘅。咁你就將佢，你唔好諗啦，因為你要贖罪，你將佢攞翻嚟身邊。你就唔好俾佢啲咩堂叔堂伯啦，話俾你聽啦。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嘅？你講兩句，你講。我啊，我想講兩句。咁啊，靚女，你而家明知個女係咁嘅情況，你都仲要唔將佢帶翻喺身邊，你仲要俾個叔公帶，而且個叔公仲係冇老婆嘅，你用個腦諗啦，大佬啊，你咁樣做靚老母嘅？唔係啊，我而家個老公佢唔同意啊，我都好難。你個老公同意啊，係你個女啊，真係好陰公啊！一個先得6歲，一個先得4歲。唔係啊，阿姐姐啊，姐姐，你有冇睇過我視頻啊？你等下睇睇我視頻好唔好啊？你真係好冇良心啊！你嘅遭遇係慘，但係依家你個女嘅遭遇比你仲要慘，佢俾個親生老豆搞，而且你仲係依家係仲唔能佢嫲嫲死咗啦。你仲要唔將佢帶翻喺身邊，仲要將佢擠喺個叔公身邊，你即係等於攞咗另外一隻豺狼放喺佢身邊度。佢已經55歲㗎啦，佢都願意照顧我女，而且咁係佢願唔願意啊？你任何一個男人都會願意照顧你個女啊！你用個腦諗啦，死蠢！
你真係我而家個冇腦嘅，家庭咧，我真係佢發覺你即係唔冇腦，我唔接納啊！想咁大如果接聲嗌你，我唔係納嘅話，講笑。唔係啊，姐姐，我真係大家作為一個女人，你好啊，哥哥，你真係冇講啊，你講啊，哥哥。我覺得企喺呢位女士嘅角度咧，即係佢係真係好慘，佢有佢嘅諗法，因為但係咧，而因家去為到呢個程度，你冇可能將你聽埋呢個哥哥，呢個個哥哥以男人嘅角度，你話佢好慘，呢個女士係咪好慘？係，我覺得佢亦都係好慘，因為佢身喺佢嘅呢個條件嚟講，佢真係或者真係冇辦法接個女呢個喺佢身邊。咁你建因為議係咪俾佢叔公養啊？係啊，其實所以我就問下你哋啲意見咯。其實你要衡量一下咯，我覺得即係話，如你衡量佢叔公係咪真係一個好人先？佢個叔公係五保護你嘅，單咪呢個匿名呢個呢個單咪呢個哥哥你冇匿名上嚟。你講真，你最好你冇生女話俾你聽你冇咩叫行人啫冇錯冇錯冇錯。阿小圓，你記唔記得我當其以前我同你提過，我隔離村嗰度就係有件咁嘅事啊。你應該有啲少少印象都有吧？就係我隔離村嗰度嘅。會係放到另外一個豺狼嘅身邊哥哥㗎，三米頭先3米嗰個哥哥，你咁樣講咧，害死呢個女仔㗎。真係好不負責任啊！你要諗下，依家呢個女仔已經去到咁嘅情況啦，然之後佢阿媽都話佢有重度乜嘢啦，咁點解仲要留佢喺佢阿叔公嗰度？佢叔公又係冇老婆嘅，你動哥個腦諗諗，你都知道佢冇哪怕佢有幾咁艱難咧，真係，而且你個女仲得16歲咋，我唔知你點諗得出咯，哥哥。我真係諗喺嗰個3米嘅嗰你唔好話我話啦，個佢呢邊嘅嗰啲女人全部都係咁樣噶，個老公一唔掂佢就走噶，佢唔會帶仔女走嘅。姐姐，點解你當其時，我哪怕你唔帶佢走都好啦，嗱，你係咪有錢？你咪攞錢翻，有錢寄翻去嘅？點解你唔買個手機俾你家婆？有㗎，我有寄返去㗎。而且佢嗰個前奶奶肯定係知道呢件事嘅。唔係我嘅意思話，點解你唔買個我覺得佢絕對知道嘅？我點解你唔買個電話俾個家婆，然之後有時耐唔耐同佢視頻下，打下電話，傾下偈？唉，我真係我我問你個前奶奶同佢住埋一間屋，有乜可能唔知道？你答我，有乜可能唔知道？因為我當時都冇同佢哋一齊住，我都唔清楚佢哋。係喺度包庇個仔。我俾佢已經家暴咗8我梗係年啦，唔信佢嘅前奶奶唔知道咧，我真係哪唔信怕佢家暴你，我都話咯，你可以買個手機俾你前家婆噶嘛，係咪先？耐唔耐傾下偈咧？你話你怕，你當時冇能力，你當時咧我都已經問過嘅，我問過佢。但係當你知道個女俾你個前夫搞成咁嘅情況，你就要我覺得帶依家要佢走啦。解決嘅嗱我覺得我都唔係女士嗱一個建議。呢個啱先你冇匿名連上嚟嘅，你匿名連上嚟，咁你有咩意見咧？你嘅見解係點樣咧，哥哥？咁你係咪知我啊？係啊係啊，你啊，我覺得咧，即係話，因為咧，依家佢個女幾多歲話16歲啊，你有咩意見啊？ ？16歲，16歲有冇讀緊書啊？而家唔讀啦，佢都唔肯去讀書啦，即係出咗嗰件事。啊，我個人建議咧有2種方式，第一種就係你可唔可以說服你老公啊？依家嘅老公接埋個女過嚟一齊住。即係好難第二去說佢老服佢公肯咯。嘅話，佢就就唔係如果接納嘅話，我都呢個上嚟啦，我直接接過嚟啦。就係佢接納唔到啊！而家，所以我先覺得咁難啊！我而家企喺度，我有咁一仔一女，第二種嘅話本身嗰個家庭收入又唔高，即係都係低收入嘅。咁你點樣啊？你點建議啊？呢個哥哥你點你建議啊？低收入你又生2個，低收入你又生2個，係咯，點為之低收入啊，姐姐？講真啦，姐姐你個女已經16歲低收入生2個呢啲養都養得冇辦法佢幾㗎啦年啦，你哋真係冇咁你生咗你個良心㗎女，你俾人老公打你就走咗，你冇辦法。你而家生咗2個，你低收入你又冇辦法，咁乜嘢你係有辦法嘅？你同我講啊！你冇能力你就唔好做人老母。其實佢依家咧唔係嗱，如果我冇估錯，佢連上嚟嘅意思咧就係、即係佢講佢自己好難，佢唔帶走個女，等佢即係話俾我哋聽，呢啲人支持佢唔帶走佢個女，然之後佢可以喺佢親戚上面交代，因為佢而家個親戚上面俾壓力佢鬧係啊，佢。而家嗰邊啲親戚就係話佢冇良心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啲親戚係人嚟嘅，你唔係人嚟㗎。我同你話講，俾聽啦我同你講呢度咧，我呢個直播間真係好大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今日行下都有人識得我嘅，好多人睇呢個視頻嘅姐姐，你係想你啲親戚睇呢個視頻定係點樣？
講真啦，唔係啊，姐姐，佢個叔就公真係算你幾好㗎，即係佢都願意你有幾了解佢？你連你自己嘅個女都唔了解，你自己出你自己個女出咗咁大件事，你都唔知道，你點知佢係咪一個好人？我想講啊，你個女都咁大啦，你養得到佢幾年添啊？你連呢幾年時間你都唔爭取做翻一個老母。我有一種諗，我有一個建議，可唔可以？你講阿叔。我覺得咧，你即係呢位女士咧，你可唔可以將你個女接到你身邊附近？你唔一定要同你依家嘅老公一齊住，你可以安頓下佢，或者租間屋俾佢咁每日咧有啲都可以提供佢食同埋咁係唔得啦。佢依家佢需要母親嘅佢陪而家個伴㗎。老我知咁佢可以點解俾咧？佢啊嘛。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。你淨係諗你覺得個女佢自己咧？仔，你覺得個女仔仲會想留喺呢個世上咩？哥哥，你要諗下呢個細路女而家已經係重到乜嘢啦？你冇聽到嗰人哋講嘅咩？重度咧係好犀利㗎，阿豆你係輕度定係重度啊？我係中度，分分鐘都想離開啦，係咪啊？你係咪好難受嘅？得咗呢個情況，阿豆難受到不得了，不得了。點難受法？你可以講下嘛？我嗰種咧我好係易會選擇了結自己嘅。同我呢種阿梁仔情況梅關啊，蓮花通過佢。嗱，我呢種同嗰個妹妹嗰啲咧就肯定唔一樣噶啦。我嗰啲咧就係有啲即係會好驚，突然間會好驚，成個人震，然之後成個人唔知自己喺度做咩嘅，係喺度軀體化，喺度呢個阿喺度豆已經係軀體化啦。喺度騰嚟騰去，騰嚟騰去，喺度自己就夾硬做，好似想做運動咁樣，要停止個心臟冇咁跳得咁快嗰種，即係個心跳得好快，好驚好驚，即係呢一刻就好似即刻要釘雞咁嘅感覺啦。好啦，我點算咧咁樣？即係嗰種咁嘅感覺㗎。唔係啊，佢個女都已經。佢個女如果係重度嘅話咧，佢嗰種會好辛苦，超級辛苦。佢其實佢個腦喺度。佢會想了有一個建議，我可唔可以表達？你講阿叔。呢位女士，你身邊有冇一啲姊妹比較親啲嘅閨蜜？唔可以，自己嘅老母都唔死去帶姊媽妹啊！唔使話咩即唔係要人哋幫佢打，呢個意思話建議啦。呢個職責你有乜資格要放人你好建議啦。你三米你咪真係令到人哋好難受啊！因為呢個小朋友佢依家需要母親，你邊個都係多餘嘅。佢母親依家接唔到過嚟一齊住啊嘛，呢個係硬性條件啊嘛。接唔到住佢妥協咪得咯，聽我講佢妥協咪得咯，佢帶走3個細路仔，佢帶埋嗰2個翻嚟，叫佢前夫，叫佢依家老公俾醫藥費咪得咯？點解唔得咧？佢嗱，聽我講，如果佢夾硬接呢個女翻過嚟嘅話，佢老公冇得反對，因為佢有2個仔喺度，佢2個小朋友喺度。你點知佢冇得反對咧？你唔得嘅話，我帶走埋呢2個咯。唔使啦，你唔使帶走啦。如果你老公對呢2個小朋友走嘅，你放低呢2個，你帶走個大嘅就得啦，姐姐。你而家顧掂個心理有問題嗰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真係覺得好陰公啊，個女仔。聽到好難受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難受，唔係講。愛人都難受啊！其實你點解會我都難受啊，真係。我真係你咁難受，點解你唔顧個女嘅？講真啦，我作為一個單親媽媽，我有個仔，小姐姐咁講，我就要放低我一直2個將佢帶喺身邊，我寧願唔。你可以暫時放低呢2個，因為咧我真係你好心痛你個女，唔係。因為你前邊嗰個女啊係最陰公嘅，所以你係咪應該要先顧咗佢先啊？我聽到呢個個案，我本嚟唔想連上嚟，我真係作為一個單親媽媽，我點辛苦，我將個仔帶喺身邊。嗱，我再到你咁樣對個女嘅。嗱，你哋等等，你哋入去我嘅嗱呢度1萬人嚇，我叫你哋入去我今日嘅作品嗰度睇下，入去我個作品嗰度睇下，你睇過我作品嘅打個1。你睇過我個作品嗱，我呢個作品咧，你聽我講，你哋唔好出聲。我呢個作品咧，我係前日定係前日拍嘅，我係關注留守兒童。然之後你睇下呢個小朋友啊，你同我睇睇呢個小朋友。呢個小朋友咧，佢爸爸佢就唔理佢失咗蹤啊。然之後佢媽媽咧就係帶走咗1個，剩翻佢1個喺度同阿爺。阿爺83歲啦，你睇睇佢嘅生活係點過嘅，我睇下你個生活係點過嘅。我行到過去，佢幾歲大，佢媽媽就唔喺度啦。佢見到我，佢怕生，佢驚，佢自己匿咗入去嗰個櫃入邊。
我安撫咗佢2個鐘啦，我話俾你知，童年嘅痛係好難拉翻起身㗎，有啲太難受嘅我都唔夠膽剪出嚟，我同你講，你去睇睇。係啊，所以我一聽到佢咁講，我即時價錢攞連上嚟，我真係覺得佢好好陰公個女仔，即係佢，即係你話你同二咪係邊個嚟㗎？你有咁嘅遭遇，你走都算啦。我想同我2米係我嚟㗎，應該係我係3米嘅。你係3米啊？我係4米啊。二咪邊個啊？個男嘅。二咪我得。同我媽媽講。你講啊 Vinny， 一葉。二咪你有咩講先？你有個 Vinny 話踢2米落去啊！你唔好。我想同媽媽講，我頭先聽到佢講一句説話，佢話嗰個堂叔咧，佢信得過，我就想同佢講，見過老豆都此時此刻，如果係一個媽媽嘅話，我係除咗信自己，冇一個人信得過。所以頭先我聽到佢講，我覺得呢個媽媽真係仲要説服自己去信一個句啦，你真係冇話我咩啦。其實如果你係咩嘅，你真係情願俾一刀佢，等佢痛快啲走好過啦，真係嘅。我真係覺得佢對個女真係好殘忍啊，唔係講笑。真係㗎，真係㗎，你咁難受啊！你俾一刀佢，準確啲，等佢走咗佢，真係嘅。嗱，有人話俾我知啦，之前咧就有人同我講過有人同我講過咧，講乜嘢咧？一個女人帶住2個小朋友係好難嘅，其實佢係好難嘅。其實而家咁啫，你可以同你老公商量，如果實在唔得嘅話，實在唔得嘅話，你就同你老公講，你話我生嘅，我問下你哋難唔難？你哋難唔難？我想問下你哋。其實講真嗰句啦，你當時你帶走你嘅女。你聽我講啦，你帶走你嘅女，然之後咧，你如果你係真係掛住男人嘅，你求其去邊度揾人打9針都打得到嘅，然之後揾份工打下，咁咪養大你個女咪算咯。點解你仲要去揾男人又生又要揾一頭家咧？係咪先？講真啦，你睇下你個女依家咁慘係咪？係邊個造成㗎？係啊，我睇你會係遭受家暴離開，但係當你知道個女俾你前夫咁搞，你就要第一時間帶走佢啦。你真係好殘忍啊！你仲要揾嗰個依靠都算啦，你都而家仲要佢冇人照顧嘅情況下，有咁嘅心理疾病，你都仲要將佢俾屁啊嗰個叔公。我想問你啊，你係咪冇嘢做㗎？我想問下你係咪冇嘢做㗎？你點解唔出聲嘅？我冇做嘢㗎。真係咁，其實講真都而家咪話啦，靠佢老公咯，佢老公你就係靠一隻肺同埋靠個子宮去討生活嗰種人嚟㗎啦，準確嚟描述啦，老實講啦，我而家都唔中意啦，係咪？我原嚟個老公啊，所以我咩都唔想帶走啊。當時我問你啊，我而家一個小朋友6歲，你係咪靠一隻肺同埋靠個子宮去討生活㗎？你揞乜鬼揞啫？唔係，佢話俾我知難，佢而家有個小朋友6歲，有個4歲，係咪？係啊。佢而家又想掉低啲細蚊哥，又想走啦。唔係，佢而家嫁到好幸福。佢而家有個6歲嘅小朋友，有個4歲嘅小朋友。阿姐姐，我問你啊，我依家我唔係問你幾多，我問你有冇打過工？我冇上班。你去即係你由你個女咧，姐姐。嗱，唔好嘈，我問你，嗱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，我係咪問你個女？即係你生咗你依家16歲個女，到依家都未有出去打過工，係咪？唔係啊，我離開咗之後咧，我一直有做嘢㗎，後尾我都有寄錢翻去㗎，全部都係我做嘢先有錢㗎嘛。佢意思話佢生咗之後冇做嘢。係啊，我係生完小朋友先冇做嘢。咁既然你嗱，我同你講啦，既然你都識打工啦，你識得打工就證明有生活來源。點解你係都要去揾男人嫁咧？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嫁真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但係你有個女，你起碼保證你個女一個周全，你先去嫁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連你自己生嗰啲，你保唔到佢周全，去乜鬼嫁啫？我唯一一個唔明嘅點就係當時咧，你我連埋你啦，風牛郎，你話評論員冇咩水平嘅，連埋你上嚟。連埋你上嚟啊！評論員啊！當時知道佢有咁嘅情況，你就第一時間帶佢走啦。其實唔好講翻轉頭啦，你就講翻阿姐姐依家嘅情況啦。姐姐，你依家咧，你好好地同你老公。做翻個媽啦。唔係，你依家好好地同你依家個老公商量下，你有冇商量過啫？其實
你應該未有商量冇同？過吧？我想問下你有冇同過你老公有講過商量啊，呢件事啊？我就好難去說服佢，所以就左右為難。我先上嚟問下好難去說服佢，你真係冇咯，係咪？我想再問下呢位女士啊，你同你老公點樣講啊？有冇講晒成件事件俾佢聽啊？有啊，全部都講埋。如果有講到嘅話，你老公應該都會覺得你個女好凄涼㗎。作為一個男人，佢咁冷血嘅咩？其實有冇聽到我講嘢㗎？你哋等我聽到講句得唔得啊？其實一咪事情唔係咁難㗎。其實嗱，你而家同你而家個老公咪生咗2個仔嘅，係咪啊？即係點咧？你答啦佢係怕啲親戚講閒話。你唔好講其他嘢，我問你咩句答乜嘢？嗱，你有2個仔嘅，你有黃牌嘅。其實你而家呢個老公佢都唔係咁輕易離開你嘅，佢都要有人照顧。1-2張黃牌，你應該企硬，同你老公傾。女做媽媽嘅為母則剛，你而家再唔企翻起身啦，你離開你個女8年啦。你已經同嗰個男人已經8年啦，你要咩煲咖啡咩，你都有8年啦。但係你個女喺呢8年中冇咗個媽媽，導致佢而家今日咁，你都唔肯幫佢做翻啲嘢，你直接帶你個女翻屋企，你唔好另外租房俾佢，亦都唔好訂俾任何人。呢個就係你個女，佢而家需要你。媽媽只有一個，男人你可以隨便揾。唔使講黃牌，其實唔係。嗱，我教你一個辦法啦。嗱，唔好嘈，我教你個辦法啦。你同你個老公所以我講，就係想嚟你話如果問下大家嗱唔好啲意見。嘈啊！你聽人哋講先。嗱，我教你個辦法。如果你老公唔同意咧，你就同佢講，你帶走你同佢生嗰個女個仔俾翻佢，因為個仔係跟佢姓嘅。佢即使娶第2個老婆，我相信你個仔咧佢都會護你個仔嘅周全嘅。你就直接同佢講，你要帶走你呢個女，同埋咧你要同你嘅大嗰個女一齊生活。你話你第日咧，你嗰個細個女，你叫佢俾翻生活費俾你。你話你唔制止要咁，因為你聽我講埋先。姐姐，談判係要有技因為巧你要救你嗰個16歲嘅女，你同佢講。你根本都冇你要同你個老公心去傾。分析，你話你個女已經16歲啦，過幾年就嫁得人啦，可以收禮金噶啦，唔會有任何負擔噶。你一定要同你個老公分析呢啲利弊，人都係自私嘅，係衡量利弊嘅。佢根本都唔識得點樣同佢老公開口，淨識講嗱姐姐話個老公唔係，我想問下呢位唔女士先，唔使願意俾人講閒話。開口住。我想問下呢位女士啊，你覺唔覺得你自己個女而家好慘？佢唔係啊，第一，第二，我再問你，因為覺得如果好你慘。嗱頭先有好多人都講啦，掉俾你個叔公嘅話，你知唔知道有危險？你知唔知你自己？真係冇良心係啊，我都有呢你方面嘅知唔知擔心道啊？？我就係問下你。佢仲話佢好好添㗎，仲話佢係啊，我而家問好好啊！你而家嗰個冇老婆嘅，知唔知道有危險？你就知唔知道？如果你知道嘅話，我頭先你唔知啊，而你家聽我知啊。講，你聽我講。如果你真係知道嘅話，你乜都唔使諗，就同你老公講，呢個女你攬緊佢噶啦，因為你自己你已經失去咗8年啦。你做呢個母親，嗯，你可你只要同佢講一句，你話攬緊呢個女有啲底而家你氣生活咁啊！富貴啊，你諗下唔好嘈住唔好嘈住唔好嘈住過得落啊！唔好嘈住，姐姐。如果我真係好嗱我多謝你哋提醒我。嗱我咁樣認為嘅，如果你勸唔掂你老公嘅話，其實你介唔介意叫你老公上嚟？你介唔介意叫佢上嚟啊？我先嘗試翻去，即係將啲意見同佢講翻先咯。係你要同佢分析下究竟係咩嘅嗱，如果你情況佢唔介意上嚟嘅話咧，你最好嗌佢亂佢上嚟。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外人或者爸爸媽媽都好，我哋可以同佢講一講。我相信你老公冇咁殘忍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外人都唔唔係啊你嗱，你要知道一樣嘢，我哋作為一個外人，我哋聽落去都咁難受。我相信你老公唔會咁殘忍咁忍心。你諗下，你個女依家16歲，16歲養得幾多年？養得幾多年佢就要可以嫁啦，其實。商量下。 16歲可以唔願意㗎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勸勸佢啊？可以，絕對可以，姐姐。可以。如果我第一個聯上嚟，我真係好樂意接我女喺身邊㗎，我都想。唔係姐姐嗱，我身邊我先放心。姐姐嗱，我都話啦，我第一個聯上嚟。嗯。其實我想問下呢位女士係咪未同你老公講？你約個時間啦，我一定上嚟嘅。如果你老公唔上嚟，講咗最表面嘅，冇講深入嗰啲。咁啦，上嚟啊，叫你老公上嚟啦。我想問一問，你老公知道你個女咁樣，佢係咩表現啊？應該未知吧？我估應該係未全講，佢淨係講話想帶翻個女就算。講咗表面，冇講深入嘅。
佢應該多謝你哋啊！老公係咩反應啊？我講咗㗎，佢就係怕人哋講閒話咯。唔會有閒話㗎，你咁啦，一仔一女，而且咧佢係頭婚嚟嘅。嗱，你咁啦，姐姐，唔好理佢投唔投婚啊！你睇下你同你老公商量下先，睇下傾唔傾得掂，傾唔掂嘅話，你盡量聯你老公上嚟啊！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呢位女士啊，你總之你而家知道你自己一定要攬緊個女嘅話咧，你企硬啲，然後總之咩嘢都好，你都係攬住你個女，咁就得噶啦。萬事都有商量㗎，姐姐。係啊。姐姐啊，點解我要第二次上嚟咧？因為我你喳喳林攞翻去啦！嗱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喺個叔公嗰度真係唔得㗎，好危險，唔好擺任何地方啊！係冇可能擺任何地方啊！都未見過一個叔公，你諗下啦，好危險㗎。你帶翻佢喺身邊。你個女已經受盡折磨㗎啦，你自己離棄佢8年啦。你冇考慮，依家唔係考慮個事嚟㗎啦，喳喳林帶翻去啦。係。真係明白啦，多謝你哋俾咗我勇氣啊！我同我老公商量下。嗰個係你個女嚟㗎，你10月懷胎生出嚟㗎，諗下你當時有幾辛苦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譴責你嗰啲親戚咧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譴責你嗰啲親戚，聽唔聽下小圓嘅直播間嘅係咪？有啲應該都有聽㗎。咁得啦。聽㗎。其實你可以叫你老公上嚟傾傾嘅。如果佢聽嘅話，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同你講啦，你養你個女最多都係養2-3年嘅咋，養2-3年咧，你個女跟住又出去打工，呢段時間你賺多啲錢，俾佢睇下心理醫生，跟住心理醫生睇好咗，佢依家唔讀書唔讀就算啦，跟住佢打幾年工，由得佢睇好咗去打工。其實呢個女你基本上都已經唔使養啦，你最多係俾啲錢佢睇下醫生㗎咋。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真係罪孽深重，你係一個罪孽好深重嘅人嚟㗎。你根本都唔識得去理解你嘅罪孽有幾深重。你依家幫我睇病係幫你贖緊罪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仲有一樣嘢，姐姐，我講你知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，第一個佢有農保，未成年醫保佢絕對有。另外仲有一個，如果你帶佢睇嘅時候咧，你同佢搞埋一個定點嗰個咩，知道嗎？好平。佢要睇心理醫生先你可以。好平，我知道話，我講你知好平。帶翻去啦，你唔好諗咁多啦，唔好其實考慮啦。咧，我又覺得咧，咩心理醫生都假嘅，你阿媽一定係喺佢身邊，呢個先係真嘅。阿媽又要喺度，但係心理又要。係呢個容後先講，個阿媽一定要企喺度。身邊先就得，冇可能。你冇可能掉去呢度，掉去嗰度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唔好考慮啦，喳喳冧啦。姐姐即刻同你老公商量。上嚟，你哋幫我勸佢啦。可以即刻。冇問題嘅，真係冇問題。你哪怕你依家聯佢都得。點樣啊？應該要翻去同佢商量一下。而家佢唔喺度。你先去商量下，我隨時都會連你上嚟，你匿名都得嘅，唔緊要嘅。如果你冇咁多謝你啊，小燕姐姐，多謝大家。嗰個姐姐啊，姐姐，我希望你而家開始關心下你個女啦。無論個女係咩處理，你從依家開始，你就要開始關心你個女㗎啦。你而家即使係唔可以帶喺身邊先，你都多啲翻去睇下佢，了解一下情況啦。其實你應該要盡快帶喺身邊嘅啦，因為我覺得危險嘅，一個16歲嘅少女喺屋企。嗱，我而家我將醜話講喺前邊啦。其實我真係冇你哋咁咩㗎，咁樂觀嘅。我醜話講在前邊，如果你老公一定唔同意點樣？你答我先。如果唔同意嘅話，都帶喺身邊咯。你講嘅呢句説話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嗱，大家冇嘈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咁樣同你老公傾，如果佢一定唔同意咧，你就帶你嗰個女走，你嗰個細女走，個仔俾翻佢，你出去打工。我都唔想。係啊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你唔好追住先。你出去打工，你啱啱邊個講咧？你去掛翻個農保嗰度，你將你個女，其實你個女你養佢2年到㗎咋，叫佢呢2年睇好個心理醫生，等佢出去打工，係咪啊？跟住如果你到時你再翻去2年之後，你再翻去揾翻你老公都得㗎。你要諗，即係其實我諗嘢真係冇你哋太樂觀嘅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佢老公真係有可能唔同意嘅。係啊，佢就話佢老公就希望你講閒話，唔同意啊嘛。唔係啊，其實反而我覺得一生你講得啱嘅，我係反而我多。個女會影響佢，怕嗰個女會收家，佢老公係咁樣諗嘅。其實咧，我想講一樣嘢啦，呢位女士，你唔好諗你老公點樣，佢肯就肯，唔肯就真係帶走。其實唔會嘅，其實我覺得佢
佢依家個老公應該會即係話慢慢傾會接受得到嘅，其實。選唔係，我都係先要商量下未先啦。肯定噶嘛。所有事情未肯定嘅話，你就應該要諗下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係咁，你依家1、2、3冇諗咁多啦，你而家帶咗佢翻去先。係冇錯。帶咗佢翻去，如果嘈起身嚟咧，你就帶你個女出去租屋住。你先去即係你商量同你老下。公講咗，你強硬啲，你強硬啲，冇錯冇左商量右商量啦。其實唔商量都可以強硬噶嘛。而家個女係咪跟咗個叔公？唔係啊，呢位女士啊，我真係好想講，你唔使諗咁多，你正常而家落線，你應該揾你個女先。點解要商量？你商量啲乜嘢？一仔，我想問佢，你個女係跟阿叔公定係跟阿嫲嫲？一個人啊，嫲嫲都已經爹雞咗啦。嫲嫲已經喺度接佢翻嚟，我個女啊，夜晚遲啲翻啊，我都唔知心急啦。我真係唔知你商量啲乜嘢啊！話俾你聽，呢位女士就講咁耐嘅，你而家快啲揾唔好去爭吵其實啦。我睇任何嘢，我真係冇你哋咁樂觀嘅。我同你講啦，真係噶嗱，嗰個小朋友個嫲嫲，佢絕對100%知道呢件事嘅，好難受噶，咁愚昧喺咁樣嘅家庭絕。對同埋一間屋住。小圓，我問你，同埋一間屋住，你弱智都知道啦。佢知道，但係佢維護佢自己個仔。係啊，由一開始就已經講咗，邊有可能唔知啊？只不過佢維護個仔唔俾人嚟，家醜不出外揚，就係咁樣。咁你唔係家唔家醜，你都要去阻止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咁呢個老人家咪有問題咯？你明嘛？咁呢個姐姐咧，佢又唔負責任啦。呢個女仔出生喺咁嘅家庭，唔係自私就係嗰啲鹹濕，所以先有個女仔先咁慘。其實如果一針你講得咁樣講嘅話咧，呢位女士你更加係咪應該落線即刻接你個女先咧？商量啲乜嘢咧？佢都仲喺度猶豫。唉，我好。你諗下你個女而家個處境先啦。我真係想問，你又話自己幾咁？其實我聽到呢啲嘢，我真係好難受啊！你咁樣啊，姐姐，我都話佢真係大一人一個命，真係唔知點講。女翻去，如果你同你老公嘈交，聽日拉埋你老公上直播間，我哋同佢講。你落去，你可以連上嚟傾傾嘅，姐姐。豺狼嘅身邊啊，最好嘅，而係另一個豺狼嘅身邊。好唔好？嗱，因為有好多種聲音咧，係我哋直播間咧，好就好在有不同嘅聲音咧，可以連上嚟嘅。你睇下好多噶啦，你睇下直播間有成萬人啦，然之後咧連上嚟啲評論員啦，佢哋有唔同嘅聲音。小燕姐姐有直播間㗎，所以咧遇到呢啲問題咧，我先連上嚟問下大家啫。唔緊要㗎，你有咩事你連就係啦。嗱聲啦，係。好唔好？你可唔可以聽日去接你個女咧？可以。我問你可唔可以聽日？你可唔可以聽日去接你個女咧？我問你啊，你答我，你可唔可以聽日去接你個女啊？佢講咗，佢話可以。哦，咁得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有乜嘢需要嘅咧？如果你可以㗎，我替你個女多謝你，真係嘅。你聽我講，你有乜嘢需要嘅咧？嗱，你啱先你話你喺湛江嘅，我喺化州，我喺平定。你可以你可以私聊我，你話俾我知你係邊個嘅，我可以導航過去嘅。如果去到去到湛江嗰邊好近嘅啫。如果係我啊，半夜都去接翻個女啦，咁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啊，姐姐？如果我老公有咩反對咧，我就連上嚟。你連上嚟，你哋一定要幫我嚇。你連上嚟，我響化州，我響化州。姐姐絕對。多謝小燕姐姐，咁我落去先啦。我而家過去睇睇個女先啦。係啊，你聽日一定要去接佢喎。佢依家過去，佢依家過去，佢依家過去。而家我而家過去睇睇先。哦，多謝妹妹。而家去啊，做咩等啊？唔好等啦，唔係，係啊。佢話依家過去，佢話依家過去。係咪而家去啊？睇下個女咩事，一定要幫我知唔知？年紀真係你咁樣嚟俾個女咁樣。係啊，你2年咋？你淨係照顧佢2年咋？加油啊！唔係，呢位女士啊，我再講兩句，我講兩句啊，大家。多謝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呢位女士啊，而家你接咗個女，你又揾個地方。如果真係你老公唔肯俾你入屋嘅話，你揾個地方住咗先。聽日你叫你老公連上嚟，我哋會同佢講。你可以嘅，拋佢出去啩？唔至於㗎，係咪啊？唔至於，如果咁樣嘅，我真係未肯定啊！大家都，咁如果真係咁樣講，快啲幫佢客廳瞓。如果佢嘈嘅話，大家都唔好瞓，嘈。你記得我相信呢個姐姐仔咧，佢係有心嘅，佢係有心去接翻個女嘅今次。因為佢有一班比較好嘅親戚。我都覺得係啊！你啲直播間係咪你啲親戚多啲入嚟我直播間咧？佢嗰啲親戚救咗佢個女啊！真係。係啊。咁小燕姐姐，我落去先啦。我都戥你個女而家都有啲心急啦。講笑啊！嗱，加油啊，姐姐嚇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你送首歌俾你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
我拜拜再喺呢度講講咧，一定要關注留守兒童嚇，一定要關注留守兒童，同埋咧唔好隨便作為一個媽媽，唔好隨便拋低自己嘅小朋友去尋覓自己嘅幸福，因為小朋友真係好難嘅。你睇睇我嗰個視頻，其實小圓嗱，我同你講咧，今日嗰個小朋友其實我都有刷到你嗰個視頻，係其實會唔會咧嗰個小朋友住去嗰啲孤咩會比較好啲咧？因為嗰唔度咧，可以，因為佢有爺喺度啊。但佢阿爺妹嘅冇能力養佢但係嘅喎。唔係你聽我講，但係咧你喺嗰啲機構佢有嗰啲心理輔導醫生啊。我都想㗎，唔係咁容易噶嘛，有財乜嘢正赤咪好字噶嘛，唔係咁容易噶。我喺嗰度企咗好耐噶啦，係逗留咗好耐下噶啦。我唔單止逗留咗呢一家，我逗留咗2家嘅。唔係啊，小圓啊，佢個爺爺都唔識同佢溝通㗎。溝通唔到，我行到入去佢爺爺都係聾㗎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佢爺爺係聾嘅，聾㗎。係聾嘅，83歲啦，大佬。頭先嗰個姐姐，溝通唔到頭先嗰個姐姐個女咧，佢個不幸處咧就係即係咁樣有咗啦。咁然之後我覺得佢慶幸又慶幸到好似生出佢係嚟幸福㗎，嗰個又係我今日唔係，其實我意思話佢生出嚟又係個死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事。如果唔係，但係佢呢樣嘢佢又點解咧？又導致我嗰個咩啦？我又開始嚟啦。唔好啊，阿豆你快啲落去。我落去。唔係，講真啦，我係即係我聽到佢係個心真係好心噏。係媽媽嘅都會心噏嘅，唔係話點樣，唔係媽媽嘅都會心噏啦。我行到去呢啲場面啊，阿姐姐仔，我嗰日即係你作為一個母親，你即係你家暴你走係正常，但係當你知道你嘅前夫咁樣對個女啊，如果係我拼死都會帶翻佢走。有時候好多嘢，你睇下我今日嗰個就係放咗喺度，就係幾歲大啦。小我冇翻過嚟。我同你講，今日嗰個小朋友咧，其實咧，即係你話，即係譬如好似嗰啲棉胎好，即係連個被外邊個被套都冇啦，嗬。其他嗰啲嘢其實都係小問題嗰啲，即係你使翻1000幾百蚊、1000-2000蚊已經執正佢噶啦，嗰間張床啊嗰啲嘢，即係書台啊嗰啲嘢。佢依家最主要一個問題咧，係需要呢個小朋友心理輔導。係啦，心理輔導啊。佢係好糾結㗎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佢傾偈嘅時候，佢好焦慮，佢不斷咁樣去喐住隻手，不斷咁樣去喐住隻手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呢個小朋友咧，即係你話佢5年級，佢應該係10幾歲啊，11歲係嘛，11歲。你覺得佢真係8歲到嘅身高嘅啫，8歲咁大個嘅啫。唔係啊，仲有啊，佢嗰個心智好似啲小朋友，即係好似啲讀開幼兒園。你同佢對話嘅時候，佢智力正唔正常啊？正常啊。但係我覺得佢個心智好似未有嗰個。呢度就唔評論佢啦，唔評論佢。我下次其實佢乜會再走嘢？你話訪嘅。其他任何嘢都係好容易解決，佢依家最需要係心理輔導，即係任何嘢其他你嗰啲，即係最多係幾千蚊嘅事，執翻好間屋啊，或者幫佢整翻好邊度，最多係幾千蚊嘅事嚟嘅啫，真係嘅。咁你覺得佢依家係咪最需要一個？所以我話你話佢會唔會咧？最好咧係住喺嗰啲孤咩㗎？嗰啲地方最起碼呢個冇辦法，呢個係無可奈何嘅。最起碼差地佢都係，即係你或者1個月睇1次都好啦，個心理輔導啦都好啦，係咪先？無可奈何啊！呢個嘢，佢只可以申請嘅咋，唔可以去。無可奈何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無可奈何。佢去唔到嘅，因為佢捐喺個櫃嗰度啊，真係睇到都流眼淚。佢有親屬喺個唔得。係我難受啊！我行到去，其實我都好難受噶。我都會得閒咧，會去走訪啊。只要我有時間，我就會過去，都會嘅。我見到嗰啲真係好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上次我睇到一個又係，即係你好中意嗰個小老頭咧，廣西嗰邊嘅，佢咧就係，即係佢又去就係刷到一條視頻，跟住佢過咗去嘅嗰個，就係咧。嗰個小朋友即係嗰個女人啊，即係嗰個小朋友咧，個老豆咧就死咗3日，阿媽啊改嫁咗，就抌低3個小朋友喺度。嗰3個小朋友就同爺嫲一齊生活，唉，真係唔識講啊！即係死咗3日，阿媽啊改嫁啦。3日啊！所以咪我哋要關注咯，你生得出嘅你就養得佢大咯。嗱，因為我唔討論啦，因為我驚住呢啲人咧會過多咁關注，影響個小朋友嘅生活。落嚟，即係你要有自己嘅能力，你先去生。係唔討論呢個問題咧，姐姐，我放你落去先嚇。
唔討論啦。咁你買過啦你哋中意咧，你可以關注下我嘅視頻嚇，持續嘅視頻嚇。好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啱先咧我都同大家講到咧，有好多人咧，我哋嘅小